咁我哋咧剛剛就一路搜下緊啲資料啦，咁啊喺大埔區受影響嘅家庭啦，咁知道你哋長者有呢個照顧需要啦。咁大埔區嘅有幾間嘅院舍咧，咁就願意提供呢個緊急宿位嘅。咁數量雖然唔係好多咁樣，但係佢哋都院舍方面好願意伸出呢個幫助嚇，咁所以我哋將啲資料就喺度可以講翻俾大家聽，希望幫到大家咁樣。咁我哋就公佈翻啦，大埔就康樂園大埔護理安老院，咁而家提供緊急嘅宿位咧，男有5個床位，女士有4個床位。咁院舍方面就受影響嘅人士就提供免費嘅緊急入住嘅宿位，係啦。咁有需要就可以聯絡院舍嗰方面，咁就揾下葉姑娘，電話係266561002665610，係免費提供呢個緊急嘅住宿嘅。跟住就嘉賢啦，嘉賢大埔區嘅護理院係啦。咁就呢度男嘅宿位就剩翻12，女婆婆嘅宿位剩翻2個床位。咁就佢哋就行政費嗰方面就可以申請豁免嘅。跟住就大埔呢個康景護老院。咁頭先嗰間我都漏咗嚇。如果頭先嗰間呢個嘉賢就電話係26561328，26561328，就聯絡下梁姑娘係啦。另外跟住就大埔呢個康景護老院啦，咁就佢哋就行政費就受影響人士就豁免係啦。咁就床位就男就12啦，女就剩翻2啦，係啦。咁電話就係26561328，26561328，就聯絡下梁姑娘嘅。大埔富善護理院，咁就係院舍方面就係受影響嘅居民嘅長者係提供免費嘅緊急住宿服務，短期住宿服務緊急短期。咁就聯絡葉姑娘，電話26534202，26534202。咁我哋暫時嘅資料仲有啱啱收到啦，國內祈福老人公寓啦，都係受影響嘅人士係啦，長者，咁就免費呢個住2個月，提供2個月嘅宿位嘅係啦。咁細節就係話其實佢哋都係收中度照顧嘅，咁有需要聯絡啦，咁就嗰邊個姑娘都會睇翻佢情況係咪屬於係照顧嘅級別啦咁樣。咁暫時我哋資料一路更新緊，咁有再新嘅院舍嘅床位資訊，我哋就會再公佈咁樣。